喺夜晚抬頭仰望天空，見到滿天星斗，你會諗起啲乜嘢呢？人類自古以嚟都係望住同一片嘅星空，直到今時今日，我哋仍然喺度嘗試了解緊呢一片我哋觸摸唔到嘅天空。古時嘅人類冇望遠鏡，亦都冇相機嘅幫助，靠嘅咧就只有佢哋一雙眼入面直徑大概7mm嘅瞳孔去接收呢個宇宙嚟嘅光線。喺冇城市嘅燈光之下，喺一啲好漆黑嘅環境入面，我哋隻眼除咗見到我哋銀河系入面一啲點點嘅繁星之外，亦都睇到少少處於我哋銀河系以外嘅嘢。仙女座大星系咧係我哋肉眼能夠望到最遠嘅星體嚟噶，咁佢距離我哋250萬光年。換言之咧，光喺仙女座大星系傳達嚟到地球咧，需要250萬年，亦都即係咧，我哋而家望到佢發出嚟嘅光咧，係250萬年前嘅仙女座大星系嘅光嚟噶。我哋企喺地球上面觀察佢放出嚟微弱嘅光線咧，就好似咧有嚿雲咧喺個天度咁樣，好模糊，好難睇得清嘅。望遠鏡嘅出現咧，正正幫我哋解決咗呢個問題啦。17世紀嘅荷蘭人咧，用一塊凸透鏡同埋一塊凹透鏡咧，組成咗第一支嘅折射式望遠鏡。同大家想象嘅可能有少少出入啊！望遠鏡最主要嘅作用咧，並唔係用嚟望啲遠嘅嘢，而係用嚟望啲暗嘅嘢。我哋唔會問一支望遠鏡望到幾遠，因為咁樣咧其實好視乎我哋嘅目標天體嘅光度嘅。我哋反而咧會問一支望遠鏡望到幾暗嘅嘢，收集到幾多光子。一支望遠鏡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參數咧，就係佢嘅口徑啦。咁同我哋收集雨水一樣啦，用一個開口細啲嘅杯咧，就會收集到少啲嘅雨水；相反地咧，用一個開口大啲嘅杯咯，就會收集到多啲嘅雨水。望遠鏡都一樣嘅，越大支嘅望遠鏡，口徑越大嘅望遠鏡咧，收集到越多嘅光子，於是咧佢就有更加大嘅集光力啦。科學家咧於是就想盡辦法，諗辦法整啲大支啲嘅望遠鏡出嚟，去收集多啲嘅光子，從而咧就可以睇到啲暗啲嘅嘢啦。咁但係咧，整啲大口徑嘅折射鏡咧，原來唔係咁簡單嘅。我哋知道咧，白色嘅光穿過稜鏡咧，會分成唔同顏色嘅光線啦。咁啊，原來光線咧穿過折射鏡嘅透鏡咧，亦都會被分成唔同顏色嘅光線，咁啊令到唔同顏色嘅光咧嘅焦點都唔同嘅。呢個問題咧叫做色差。咁除此之外咧，當時太大塊嘅玻璃咧，亦都承受唔到自身嘅重量咧，而會被屈曲嘅。喺1668年咧，牛頓整咗第一支用反射嚟聚焦光線嘅望遠鏡。佢喺鏡筒嘅底部咧有一塊主鏡，而呢塊主鏡咧係一塊拋物面鏡嚟嘅。咁光線打到落去咧，會被反射並且聚焦翻去鏡筒嘅頂部。喺鏡筒嘅頂部咧有一塊平嘅副鏡，45度角咁樣咧安裝咗喺鏡筒頂部嘅正中間，用嚟反射主鏡嚟嘅光線咧去側邊呢一個木鏡窿嘅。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安裝木鏡咧嚟觀察啦。光線咧喺成支望遠鏡入面咧都冇穿過到唔同嘅介質，於是咧反射式望遠鏡嘅設計咧就解決晒折射式望遠鏡色差嘅問題啦。從此想要大啲嘅集光口徑，冇一塊大啲嘅鏡就得啦。等我哋一齊飛去亞利桑那州路睇下當代最大塊嘅主鏡係點樣整出嚟嘅。製造大嘅望遠鏡咧，就正正係 Mirror Lab 嘅使命啦。咁佢哋曾經製造過好多唔同擺喺世界各地嘅大嘅天文台嘅望遠鏡嘅。咁啊，其中喺 Arizona 嗰度咧已經有幾支，甚至乎喺智利嗰度咧，亦都會之後擺一支叫 Giant Magellan Telescope 嘅。咁啊，而家呢度咧就應該係個 Giant Magellan Telescope 嗰陣時打磨嘅地方啦。Mirror Lab 用嘅所有望遠鏡嘅設計咧，都係用到蜂巢型嘅一啲設計啦。咁啊，除咗佢哋會同普通一啲傳統嘅成塊玻璃咁嘅望遠鏡嗰啲主鏡一樣咁硬淨之餘咧，佢仲會輕咗好多嘅。
咁除此之外咧，佢哋亦都要用啲冷縮熱脹嘅係數好低嘅玻璃。咁務求咧就係佢哋溶咗嗰塊玻璃擺落個模嘅時候咧，佢哋出到嚟嗰塊玻璃嘅長闊高都係差唔多咁樣。然後咧，佢哋就會喺玻璃嘅表面倒一層反光嘅物料，咁多數都係鋁嚟嘅。而玻璃嘅功用咧，就係要維持呢一層金屬嘅形狀啦。咁後面呢啲咧就係將嗰塊望遠鏡主鏡打磨嘅一啲裝置、一啲機器啦。咁佢哋將呢啲望遠鏡嘅主鏡嘅表面咧打磨個精度咧，要去到大概低過25個納米咁多嘅。一支望遠鏡嘅口徑咧，除咗決定咗支望遠鏡嘅集光力之外咧，原來亦都決定咗支望遠鏡嘅解像力㗎。嗱，我哋試下想像下咧，如果波浪經過一道窄縫咧，咁就會產生繞射啦。原來光波通過望遠鏡嘅主鏡咧，就好似通過一道窄縫咁樣。咁道窄縫越窄咧，衍生出嚟嘅繞射咧就越明顯。相反喎，如果道窄縫越闊咯，衍生出嚟嘅繞射咧就越唔明顯㗎啦。嗱，呢啲繞射咧會令喺望遠鏡底下嘅影像咧變得模糊。平時喺望遠鏡入面咧可能唔係好覺嘅。但係放大到好高倍嘅話咧，就會見到星星周圍有啲圈圍住佢。呢啲咧就係艾利班 Airy Disk 啦。所以一支望遠鏡嘅口徑越大咧，佢嘅角分辨率亦都越高。換言之咧，即係話佢嘅解像力亦都越犀利啦。嗱，我哋身後呢一支12寸口徑嘅望遠鏡咧，可以分辨到細過0.5角秒嘅嘢㗎。我哋而家伸直隻手之後，將隻手指尾舉出嚟，隻手指尾嘅大細咧，大概大過0.5度少少。換言之，呢支望遠鏡嘅角分辨率咧，仲犀利過我哋將隻手指尾伸出嚟之後，打橫咁樣斬開去3600分咁多。咁但係啦，整啲再大啲嘅望遠鏡，又咪可以無限咁樣增加佢嘅解像力咧？我哋而家咧用呢支11寸口徑嘅望遠鏡咧睇緊土星，可以見到土星咧喺度震緊㗎。原來呢啲咧就係大氣嘅震盪。咁當大氣唔穩定嘅時候咧，可能係有風啦，可能係空氣入面有啲對流。咁個大氣層入面嘅空氣咧就唔會平均，於是咧土星嘅光咧穿過呢啲唔平均嘅空氣嘅時候咧，就會被折射啦。咁當呢啲唔平均嘅空氣啦係咁隨住時間而改變嘅時候咧，我哋望落去土星嗰個樣咧，就覺得佢係咁喺度震緊。咁我哋叫咧呢啲大氣嘅穩定度咧叫做視靈度 C 型。咁喺視靈度差嘅日子咧，放得再大咧，都只不過係睇緊大氣嘅擾攘嘅啫。咁究竟點樣可以改善呢個視靈度咧？我哋一齊去亞利桑那州嘅基特峰 Kitt Peak 睇下啦。我哋今日嚟到 Kitt Peak 上高嘅 Wind Observatory 啦，咁入面3.5米嘅口徑咧，其實都係出自 Mirror Lab 嘅。咁 Wind Observatory 之所以選址喺呢度起咧，除咗因為呢度附近冇乜光害啦、冇乜城市啦之外咧，佢天氣亦都特別乾燥啦、特別晴朗嘅晴天率好高，而且咧另外一個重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度大氣好穩定嘅。咁呢度海拔有成2000米咁高啦。天體嘅光咧，只需要傳過好細部分嘅大氣層咧，就已經可以去到支望遠鏡入面啦。如果想進一步解決大氣擾攘嘅問題，除咗將支望遠鏡放上去太空之外咧，另一個方法咧就係用 Adaptive Optics 自適應光學啦。我哋只需要量度星光經過大氣層嚟到我哋支望遠鏡嘅時候，佢嘅波面擾亂咗幾多，然後用一塊可以被彎曲嘅鏡咧，即時用電腦計算要點樣調整呢一塊鏡，先至可以修正被擾亂咗嘅波面，再由啲觸動器 actuators 推動呢一塊可被彎曲嘅鏡，從而咧不斷修正大氣嘅擾攘嘅。
今時今日咧，好多大型嘅天文台都用咗自適應光學系統，咁先可以發揮到一支大口徑望遠鏡嘅潛能嘅。嗱，有關望遠鏡嘅嘢咧，我哋就講咗好多啦。咁下一條片我哋一齊嚟睇下，究竟我哋點樣用望遠鏡嚟解答我哋嘅問題啊！